新年快樂，蛇年行好啊！今年我哋又帶大家嚟到澳門過年啦，有冇人知道今年澳門新年有咩玩呢？一個字講晒，好多金啊！大年初一有大金龍巡遊同埋龍獅隊表演，由大三巴穿梭到舊城區嘅大街小巷，連同財神爺、福祿壽三星同埋澳門旅遊吉祥物密密同大家拜年，寓意澳門喺新一年蛇來運轉。仲有啊，金光閃耀嘅光影盛宴幻彩耀豪光啊！佢喺路頭澳6個地區啦，設立咗一啲非常之創新嘅光影裝置同埋表演㗎，帶領觀眾穿梭過去同埋未來，感受時空嘅共融。亦都喺氹仔舊城區設立咗呢個臨時行人專用區，嗰度都有好多新年嘅節慶活動㗎。當然唔少得重頭戲，大年初3嘅金輪星輝歡樂春節花車匯演。今年嘅花車匯演、金龍社區巡演同埋煙花獻歲3項賀歲活動再次列入歡樂春節活動框架。有17架花車聯同本地、內地以及海外超過30隊嘅表演隊伍，同市民遊客共度春節。佢哋早前亦已經進行咗拜神儀式，由舞獅點睛拉開序幕。旅遊局局長文綺華帶領一眾嘉賓，祈求今年嘅匯演順利進行。今年農曆新年花車匯演嘅主題咧係金輪星輝歡樂春節嘅，咁主要咧我哋今年都會係被列入呢個國家文化和旅遊部嘅歡樂春節框架裏邊啦，咁亦都係利用我哋零舍嘅一個智慧同埋財富嘅特徵咧，係帶俾我哋澳門百業興旺，亦都係令到大家咧可以欣欣向榮嘅。今年比較特別咧，因為2025年澳門咧係同呢個浙江嘅湖州市啦，仲有呢一個韓國嘅安城市同埋呢個日本嘅鎌倉市咧，共同咧係被列入咧係2025年嘅東亞文化之都嘅。咁所以我哋今年咧就會有一個開場嘅表演咧，係會匯聚翻呢4個城市一齊嘅。喺呢一度咧，恭祝大家咧喺蛇年咧能夠咧係百業興旺、欣欣向榮，大家能夠咧係身體健康、萬事如意，恭喜恭喜！金蛇報喜，大吉大利！今次我哋幾個咧嚟到澳門過年啊嘛，完全感受到咧就係金光閃閃嘅氣氛㗎。咁除咗之外咧，特別喺呢度啊，澳門花車匯演嘅現場啊，更加係金光四射啊！嗱，今年花車匯演嘅主題咧就係金輪星輝歡樂春節啦，寓意咧澳門喺象徵智慧同埋財富嘅金輪零舍加持之下，百業興旺，再創輝煌。咁我考下你哋啦，知唔知今年花車嘅巡遊路線係點咧？呢個我知啊，就係由我哋而家身處緊嘅西環湖廣場作為起點，途經呢個孫逸仙大馬路，再去到觀音像同埋澳門科學館，一直去到澳門漁人碼頭作為終點嘅。嗱，我知道咧，仲設有5個嘅定點觀眾席，咁觀眾就可以坐定定咁睇表演啊！係啊，我一陣係觀眾席霸定靚位㗎啦！跟你哋，我哋睇 show 啦！現在有請澳門特別行政區政府經濟財政司司長戴建業先生致歡迎辭。首先喺呢度同大家拜年，恭祝大家新春大吉，萬事如意。喺社會各界嘅共同努力下，農曆新年花車匯演已經成為澳門亮麗嘅節慶品牌盛事。首場花車巡遊即將登場，17部美輪美奐嘅花車同1300名海內外嘅表演者，將為大家送上誠摯嘅節日祝福，連同隨後綻放嘅賀歲煙花，希望讓全澳居民同埋旅客感受到澳門多元文化融和共存嘅歡樂春節。我謹此祝願今年花車匯演圓滿成功，並祝大家身體健康、生活美滿、福運連連。多謝大家。多謝大司長，請大司長就座。現在敦請澳門特別行政區行政長官岑浩輝先生。Sua Excelência, o chefe do Executivo da RAEM, Excelentíssimo Senhor Dr. Sam Hovai. 3、2、1，好運到，福氣自然來。萬眾期待嘅開幕表演開始啦！首先有請澳門嘅歌手同樂隊。今天請你一起去澳門美名事物盡在半廿街，一圈繼續歡樂，慢慢當光這裏一切總會是你我在心。你會見到夜晚燈光璀璨，滿布歡欣的腳步，來
來，同我一起去到那個刺激歡樂浪漫熱鬧旅遊灘。跟住出場嘅係2025年東亞文化之都4個入選城市嘅聯合演出。首先有嚟自韓國安城市嘅表演隊伍啊！佢哋個個都着住鮮豔嘅韓服，為觀眾帶嚟韓國傳統武藝表演，鑼鼓震天，成個舞台嘅氣氛即刻變得好熱鬧啊！依家見到嘅係日本鎌倉市嘅表演隊，呢隊嚟自鎌倉七里濱嘅團體有30年嘅活動歷史㗎啦。前面2位表演者轉動緊嘅就係江戶消防嘅象徵錢啦。傳統上呢個錢係用嚟提高士氣嘅。睇完都覺得士氣爆燈啊！聽到悠揚嘅中樂，就知道係中國湖州市百葉龍藝術團登場啦。呢2條大龍好特別喎，係用荷花拼接而成，龍尾仲有隻大蝴蝶。百葉龍係湖州首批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嚟㗎，荷葉花龍係代表喜慶吉祥嘅祝福啊！緊接出場嘅係澳門鮮魚行總會嘅團隊，為我哋表演舞醉龍啊！舞醉龍都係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嚟㗎，唔好睇佢哋好似真係飲醉酒咁樣啊！舞龍者要融匯腰、馬、步等技藝於一身，先可以舞出醉龍嘅神髓啊！4隊傳統表演咁精彩，當然唔少得澳門嘅歌手朋友啦，有古卓文啊！Need a holiday, just gonna get away. Do you wanna go through it for me? Let's go and have some fun. I'll show you how to design. Let me try the place, come with me. Special moments we'll be having. I see you here in Macau. Say what? We hang out, coming around in Macau. Say, yeah, listen up. All that you've been missing, the perfect destination. I'll never forget this memory. Every second you leave, don't wake me from the dream. Yeah, listen up. Just give it up. All that you've been missing, the perfect destination. 祝大家東亞星輝，金輪滿屋，好嘢！好嘢！今晚第一部花車出場啦！咦，同花車一齊出場嘅咪就係中國湖州嘅百葉龍？唔止百葉龍啊，係2條彩龍圍繞花車飛舞啊！有國家文化和旅遊部呈現嘅花車，歡樂春節群星閃耀，梗係要有氣勢啦！呢個時候都請大家落足眼力，留意下花車上面一啲標誌性嘅建築物，考下大家啦，唔知大家認到幾多個呢？我咧就見到有萬里長城啊，寓意中華民族團結一心。仲有咧，我哋睇到有25個燈籠，同埋你好中國、歡樂新春標識為亮點。相信大家睇到呢架花車之後，都好想快啲去旅行，去晒呢度所有嘅景點，或者更多我哋好玩嘅景點。一班嚟自法國嘅表演隊伍出場啦 ，Evan， 你見唔見到啊？佢哋套衫好搶眼啊！係啊，佢哋着住鮮豔嘅羽毛服飾登場，睇見都精神啊！好啦，咁我哋大家都見到啦，咁啊，我哋嘅表演者咧都踏上高橋啦，一個個拉高咗，搖下搖下咁樣，好似條蛇咁喺度跳舞俾大家睇啊！係啊，我哋咧仲見到佢哋衫嘅顏色非常之色彩繽紛啦，真係俾到好多能量我哋啊！色彩繽紛就代表住充滿住活力㗎嘛！哇！見到一班表演者踩住高橋，加上翻騰雜技等等嘅動作，好多元化喎，都意味住澳門呢個地方新一年有更多新活力、更多正能量啊！多謝晒嚟自法國嘅表演隊伍 ，Thank you France，Merci beaucoup，唔該晒咁多位好精彩嘅表演。第3日花車亦都緊接出場啦，係澳門特別行政區政府文化局嘅花車，珠碧聯輝東亞和合啊！
花車佈滿色彩繽紛嘅裝飾，以歡樂、和諧、希望為主題。我仲見到好活潑嘅吉祥物添，快啲同佢 say 個 hi 啦！見到 dancers 帶住一條條蛇仔出場，夠晒應節啦！佢哋載歌載舞，展現咗澳門呢個地方嘅活力啊！點止啊，仲好有文化氣息添啊！你睇下啲小朋友，個個着住葡萄牙嘅傳統服飾，而手上又揸住支毛筆喎，夠晒中西交融。你哋興唔興奮？期唔期待？好興奮！好開心啊！大家都係啦，既然咁開心，不如一齊同大家拜個年啦，好唔好啊？1、2、3，恭喜發財！太好啦！大家心想事成啊嚇！嗱，即係澳門嘅觀眾咧，非常之熱情啊！我同秀兒喺度都同大家拜個年先，祝大家心想事成，身體健康，祝大家蛇年行大運，繼續睇 show 啦！幾隊表演隊同埋幾架花車，你最中意邊樣咧？哇，其實兩樣都好中意，好難揀喎。嗱，如果花車嘅話咧，每年都有啲新嘅元素嘛。至於表演團體嘅話，其實又可以睇到咧唔同國家藝術文化嘅表演。你話點揀啊？不如簡單啲啦，我再問你啦。你覺得花車好睇啲定我好睇啲咧？哇，呢條啊真係好容易揀，識揀就梗係揀睇花車啦。唔係啊，係我啊。唔係你啊，係花車啊。Hello。專心睇花車啦，Mayan！嚟緊嘅係由澳門特別行政區政府市政署為大家呈現嘅蛇遊四方花車。條福蛇好精靈，好可愛啊！佢蛇尾上面仲有粒靈珠喎。所謂福蛇戲珠，好運齊來啊嘛！Mayan，你見唔見到花車上嘅金樹啊？每一片葉都閃閃發光，着住紅衫嘅福蛇喺金樹嘅映襯之下，格外醒目，神氣勃勃啊！咁我喺度祝大家新一年朝氣勃勃，財源滾滾啦！嚟自中國汕頭嘅金蒲青年英歌隊，呢個隊伍一出場，成場氣氛即刻變得好熱烈啦！梗係啦，佢哋表演緊嘅潮陽英歌都係國家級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嚟㗎。見到佢哋個個着住傳統京劇服飾，畫上風格獨特嘅臉譜，隨住鑼鼓聲起舞，將武術融入表演之中，舞出豪情壯志啊！咦，好多英倫士兵都嚟到現班嚟自菲律賓嘅朋友仔，以全綠色嘅衣着跳出極具節奏感嘅舞步啊！佢哋嘅編舞既靈活又活潑，好似好多條蛇仔喺度開 party 咁，隔住個熒幕都感受到佢哋嘅熱情。嚟緊呢架花車一定滿足到你嘅少女心啊！係啊！嗱，車頭嗰隻戴住醒獅頭套嘅蛇仔真係好可愛啊！橫琴粵澳深度合作區經濟發展局呈現嘅花讚歐琴花車，以花海長廊作為主題，配合表演者優雅嘅舞步，成個畫面好優美啊！係啊，睇到我都好想同你跳翻匹舞啊！嚟吓，不如我哋睇翻表演啦！ Let me sing forevermore. You are all I long for, all I worship and adore. In other words, please be true. In other words, I love
謝晒你哋 ，Thank you very much。跟住呢架花車就係以全盒作為主題喎，係由澳門特別行政區政府招商投資促進局呈獻嘅花車蛇歲兆豐。見到花車上面有金元寶，佢哋嘅吉祥物頭上面仲有滿滿嘅銅錢啊！祝大家新一年都金銀滿屋，身心富足啊！伴隨花車出場嘅就係澳門巴西之家協會嘅朋友啦，佢哋着住唔同節慶活動嘅服飾，展現咗澳門中西匯聚、盛事無限嘅特質啊！係啊，話明全盒當然好豐富，乜都有啦。就好似澳門呢個地方咁，有唔同嘅文化互相共融，形成咗呢個地方獨有嘅特色啊！Edmond，你知唔知呢隊嚟自西班牙嘅表演團隊為我哋準備咗啲咩驚喜啊？睇落佢哋都係跳緊一啲優雅嘅舞蹈，斷估唔會突然變咗條蛇啩？誒，你估中咗一半，係就係變啲嘢出嚟，係變朵花出嚟。花邊度啊？睇，唔好眨眼啦！我哋咁多位嘅 dancers 咧，化身成一朵朵嘅荷花喺舞台上面搖擺，咁啊祝願大家咧花開富貴。頭先西班牙嘅團隊就變咗朵花出嚟，跟住呢架花車仲勁啊！佢想變啲錢出嚟。哇！我見到好多花仙子啊！係喎，啲花仙子用佢哋手上嘅花同埋花瓣喺舞台上為我哋展現咗荷塘春色嘅美景啊！見到啲花仙子喺舞台上舞動佢哋嘅花瓣，就好似見到春風吹動荷塘入面盛開嘅蓮花咁，寓意澳門喺蛇年都可以春風得意、花開富貴。現場嘅小朋友咧都非常興奮，有好多嘢咧想同電視機前面嘅觀眾講啊！妹妹，你有咩新年願望啊？我希望咧考試成績都提高，學業上得進步啲。哦，最緊要學業進步。好，好乖女。希望咧家庭健健康康、平平安安。全部都咁乖女嘅。係啊，咁我都祝電視機前面嘅觀眾咧，小朋友就要快高長大，學業進步，其他人咧全部都要合家平安，開開心心。上年咧你就有自己嘅個人節目啊嘛，兼且攞到亞洲區最佳主持嘅獎項。今年蛇年有啲咩願望先？嗱，蛇年我就唔貪心嘅，我希望咧我會大紅大紫啦，月月爆 show 啦，揾大錢，然後努力養我未來老公。哦，咁我希望你個願望快啲成真啊嚇！咁你快啲嫁出，我咪甩爛啦！係喎，我哋可以各自精彩，同啲表演花車一樣咁精彩啊！跟住出場嘅係澳門特別行政區政府經濟及科技發展局嘅花車金蛇滿堂。呢架花車今年仲會聯同一班年輕嘅舞蹈員一齊登場添，佢哋就係澳門霹靂舞體育舞蹈協會嘅朋友啦。哇，好啦，我見到花車嚟到我哋現場啦。呢個花車咧係以特色店為主題，大家留意下中間嘅屏幕，仲係播住特色店嘅資訊添啊！
咩嘢？你見唔見到花車上面有好多特色店嘅資訊啊？我哋都要落足眼力，下次嚟澳門都可以一齊幫襯下呢啲鋪頭啊！好啊，下次先啦，因為我暫時唔得閒理你啊，我已經俾眼前呢班 dancer 吸引住啦。你睇下佢哋跳得幾有活力，見佢哋着住紅色、金色嘅服裝，金光閃閃，好有新年氣氛啊！唔好話你啊，我都俾佢哋吸引住啊！佢哋年紀輕輕已經可以跳出咁純熟嘅舞步，仲可以完美咁將街舞同功夫結合，將一個咁創新、咁精彩嘅表演送俾大家，真係一啲都唔簡單啊！跟住有請澳門心悅舞蹈團嘅朋友。我哋見到啦，綠色嘅 dancer 啦係扮演緊騰蛇啊，而佢哋身上嘅服裝咧亦都參考咗西漢舞俑，頭上面咧亦都有蛇形嘅金髮髻。至於身穿橘紅色嘅 dancer 咧，就係扮演緊鯉魚啊！嗱，衫袖咧同埋褲腳就係魚鰭。大家有冇留意到？佢哋後面仲有一條小魚尾添喎。哇！啲紅色鯉魚識擺尾添啊，好可愛啊！佢哋嘅舞姿生動又優雅，騰蛇靈巧活潑，鯉魚自由自在。新一年大家都一定年年有餘，飛黃騰達，你約龍門啊！你約龍門？咁我約邊個啊？我約你啊 ，Edmond。跟住出場嘅，我見到嗰邊有條大蛇嚟緊啊！係啊，佢哋係澳門葡人之家嘅朋友嚟㗎。你留唔留意到啊？條蛇有咩特別啊？我見到佢身上嘅藍色、白色鱗片，好似係喺澳門石仔路上面成日見到嗰啲碎石嚟嘅喎。好犀利啊 ，Edmond，果然冇老花喎，就係葡式石仔路啦。嗱，你睇下條蛇搖身一變，變出唔同嘅形態，祝大家新一年好似蛇一樣靈活變通，創新不斷。跟住出場嘅花車係寶城保險有限公司澳門分行嘅運轉傳承啊！好高興寶城首次出席澳門花車巡遊匯演呢個盛事。我哋今年嘅主題係招財進寶福運來，心想事成永安康。成個花車設計以寶城專屬紅飄帶帶出大灣區所有城市，意味着花車一開動咧，咁我哋將我哋嘅歡樂、我哋嘅祝福送俾大灣區每一個居民。除咗花車巡遊之外，我哋嘅寶城大使 Man from the Pool 亦都會化身為我哋嘅表演隊伍，與觀眾互動，互相送上新春祝福，代表住寶城心繫社區同粵港澳嘅市民並肩成長。緊接出場嘅係萬國控股集團嘅自創多元花車。同佢哋一齊出場嘅，仲有澳門舞蹈教師協會嘅團隊啊！今次澳門萬國控股集團嘅花車係以粵字獻瑞、賀新歲作為主題，想突出和合共生呢一個時代嘅精神，同時亦都想展現出一個共拓多元發展新空間嘅美好願景，等市民同旅客可以一齊感受到歡樂同團圓。咁我哋嘅花車融合咗好多象徵未來已經嚟到嘅科技元素，車身係以地球為中心啦，再加上海浪上面嘅礦產能源、金融再保、科創基金、智慧文旅同埋國際展貿5大板塊，咁樣可以睇到澳門萬國控股集團喺過去35年嘅努力，
未來我哋將會繼續配合新一屆特區政府，將澳門打造成為一個國際大都市金零件。最後祝願大家喺新嘅一年入邊蛇轉乾坤，事事如意，恭喜恭喜！哇！見到一班 dancer 套衫咁閃，佢哋大跳拉丁舞，結合埋街舞同波連活舞，我都想跳埋一份啊！你不如睇多幾個表演學下嘢先啦。唔該晒咁多位。又有另一隊表演團隊出場啦，就係上澳國際。跟住落嚟又有花車出場啦，係美光梅嘅花車斯萊運。好高啊！呢個小朋友，阿浩浩，今年有啲咩新年願望啊？可唔可以話俾大家知啊？快高長大。爸爸幫佢啊！好啦，快高長大，身體健康。身體健康，快高長大啊！好好。最緊要小朋友咧一定要快高長大，健健康康，因為可以年年都過嚟睇花車啊嘛。中唔中意睇花車啊？中意啊，年年都嚟啊！我哋冇錯，年年都嚟參與。最中意邊個表演啊？今年當然係我女嘅表演。哦，係啦，冇錯，蛇舞表演，係啊，準備等緊佢嚟。真係㗎！好啦，咁我哋快啲啦，即刻睇數係啊！好嘢，加油，女女演出成功！呢班咁有活力嘅年輕人係嚟自澳門湧進體育俱樂部嘅朋友，歡迎！呢個時候，澳門特別行政區政府體育局嘅金輪躍動花車亦都準備好同大家見面啦！哇！見到架花車金光閃閃，好似零舍一片片金輪咁，好閃喎！我仲見到車身上面有好大個 LED 熒幕，展示咗澳門有好多大型嘅體育盛事，呈現澳門活力非凡嘅一面。希望大家新一年都做多啲運動，有強健嘅體魄啊！而聯同花車一齊出場嘅，仲有我哋嘅表演團隊，而表演團隊都係一班熱愛運動同埋啦啦隊嘅澳門大學嘅學生嚟㗎。聽講咧，一陣間佢哋咧會以用呢一個花式表演咧嚟模仿笨豬跳嘅喎，大家一定要細心欣賞啊！咦？咩笨豬跳喎？你都好似有跳過喎。係啊，真係畢生難忘啊！Evan，你好似未跳過，一齊啊！我就唔使啦。嗱，見到佢哋踏咁高都有啲緊張啊，好期待佢哋點樣模仿呢個笨豬跳啊！哇！啲回憶即刻翻晒嚟啊！Evan，我哋真係一齊過一次啊！唔好住，表演精彩嘅部分都未完，你留意下佢哋做緊啲乜？哇！好勁啊！俾啲掌聲我哋好唔好啊？係一條靈蛇啊！真係靈蛇擺動啊！好嘢！祝願澳門市民蛇年添活力，強身健體吧！好嘢！跟住出場嘅係長隆集團嘅花車蛇影龍輝。花車上面有好多主題樂園嘅元素啊，好似太空船啦、各種珍貴嘅海洋生物啦，當然仲有兩隻可愛嘅長隆明星卡卡虎同琪琪啊！哇！卡卡虎拍晒手跳晒舞咁，好似好興奮咁喎。過年啊嘛，梗係興奮啦！我仲見到花車上面有好多節慶嘅裝飾，好似 LED 煙花、紅色嘅燈籠等等，好有氣氛啊！就連琪琪都着上賀年衫，帶同一班表演者同大家一齊過新年，希望將最靚嘅花車、最好嘅表演
同埋最多嘅歡樂帶俾澳門啊！美丽承諾要經歷，沉入回憶，難忘的瞬間，讓你留下回憶，漫長浪漫蜜，把快樂給你，長長久久，快快樂樂，吉祥永駐。咦，好多好大隻嘅火柴人行緊過嚟喎，應該叫光管人啱啲喎。佢哋用唔同嘅顏色嘅光管同燈帶製作出呢幾個大型木偶，見佢哋彈下彈下咁，非常有活力啊！仲有啲 cyberpunk 嘅感覺，好似去咗未來世界啊！哇！出緊場呢個表演隊伍好架勢喎。係啊，佢哋係嚟自哥倫比亞嘅團隊。見到中間3位表演者一邊轉一邊演奏，好似幾超喎。但係側邊2位表演者負責控制架車，就要落力少少啦。冇問題啦，你睇佢哋依然笑容滿面，2個字輕鬆啊！咁好真係非常之犀利啊！Thank you, Big Psycho Band！ 哇，好正啊！嗱，許生睇咗咁多表演同埋花車，你仲想睇咩啊？嗱，我就好期待一陣間咧，澳門旅遊局個花車嘅，因為加上之前咧會有啦，我有 TVB 嘅 artist 朋友啦，包括有出爐師弟張振朗啦，仲有你最中意嘅丁子朗表演啦。今次我哋邀請到張振朗、丁子朗、吳偉豪、姚焯菲、葉倩文以及莊子璇為我哋表演，仲有8位嚟自香港嘅鼓手以8面威風鼓陣登場。
新年快樂，身體健康。歌聲放緊馬開心唱請鼓掌，齊鼓掌。歌聲唱緊馬開心唱請欣賞，熱鬧情調熱情又放亮，人人陶醉熱情撞上，相對對共欣賞。最後一架出場嘅花車係澳門特別行政區政府旅遊局嘅花車火熱金輪，金蛇象徵靈活同智慧，帶嚟福氣同吉祥。祝大家新一年人財兩旺，歲歲平安啊！Don't you need me like I need you now? Sleep tomorrow, let tonight go crazy. All you gotta do is just meet me at the 壓軸出場嘅係嚟自印度嘅表演團隊，佢哋載歌載舞，將今晚嘅氣氛推到高峰。星輝歡樂春節嘅花車匯演已經嚟到尾聲啦，不過提大家喎，幻彩耀豪江嘅裝置藝術會去到今個2月底，大家記得要睇啊！嗱，而今個蛇年咧，仲係雙春兼閏月啊，咁樣一定係好運，年年好事成雙啦！哇，咁好意頭，蛇年一定好多好事發生，我係咪嫁得出啊？點知嫁得出啊？直頭生得出添啦！咁我喺度再次祝大家蛇年事事如意，合家平安，出年再見，拜拜！合府慶新歲，喜氣盈盈，齊賀你多福音，壯健強勁。又祝你今年慶獲榮升，朝晚多多歡笑，感受前程。願夫婦恩愛，體貼入微，成日有吉星照，百事無忌。共親友相見，説話投機，充滿新春喜氣，歡唱揚眉。